今日我哋終於嚟到牛津嘅聖 Hilda's College， 佢係牛津大學其中一個學院。呢度係一個大學區，有好多20幾個唔同嘅學院喺晒呢一度。朝早我哋行下散下步啦，睇下周圍嘅環境。呢度讀書真係幾好，你睇下喺條河嘅旁邊，環境優美。呢度咧係可以食嘢。都好奇怪咧，喺呢度見到啲鴨仔咧，好有秩序嘅喎，一隻跟一隻咁樣游水。呢棵松樹啲松果咧好大棵，呢啲已經熟咗㗎喇。跟住我哋食早餐，早餐非常之豐富。飯堂唔算大，都 OK 嘅。